已經過咗11年啦，伊莉娜，就係今日5月5日，你嘅命名日。嗰日好凍，仲落緊雪，我就難過到要死，而你就瞓咗喺度，喐都唔喐。到而家已經過咗1年啦，諗起都冇咁難過咯。我仲記得嗰陣時屋企個鐘響12下，我記得好清楚㗎。莫斯科1到5月，嗰度啲花咧就好似開滿晒咁，好暖，好光猛。到而家已經11年啦，我感覺好似琴日至離開嗰度咁。我今朝起身見到啲花開晒，一片陽光，充滿夏天嘅氣息，我嘅感覺就好似好興奮咁，好想離開莫斯科。唔知點解我會咁快樂㗎？我今朝起身咧，一洗完面，突然之間咧，覺得將成個世界嘅事都睇得好清楚咁。我覺得咧，我已經識得點樣去生活啦。所有嘅人，無論係邊個，都要去工作，都要自己流汗去工作求生活。只有咁樣，佢嘅生命先至有意義同埋目的㗎。我所有工作嘅慾望咧，就好似係大熱天時想飲啖水咁強烈啊！返去莫斯科，去莫斯科工作，賣咗呢間屋，返去莫斯科，去莫斯科工作。瑪莎，唔好再吹口哨啦！以前每逢命名日，屋企將會嚟3至10個軍官，要我今日冷清清咁，一個人都冇。我親愛嘅妹妹，我祝你健康同埋快樂。我今日應該飲返啲酒。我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！我成日都喺屋企可以休息一下，頭都冇咁痛。我覺得自己好似後生咗咁。其實我只係得28歲。願上帝保佑我。只要有上帝嘅保佑，一切都會成功㗎。我諗咧，我哋喺今年秋天之前就可以返去嗰度，返去莫斯科。嗰度係我哋嘅家鄉，我哋絕身喺嗰度，真係魯巴斯曼街。返去莫斯科，越快越好。會唔會啲人幾時到？佢哋應承咗今晚會到，唔知係幾點，但係佢哋好快就會到㗎啦。今晚有做我做嘅蘋果批，太好啦！我成日都喺屋企，傍晚都喺屋企。咁多位先生，快啲嚟啦！今晚佢哋應承咗咧，佢哋今晚會嚟㗎。
被調走啦，所以我哋要好好聚一聚。佢係呢個小鎮入邊咧為數唔多喺莫斯科嚟嘅人，佢40幾歲啦，但佢一條白頭髮都冇㗎。我哋爸爸係炮兵連長，佢喺同一個地方做軍官。佢喺莫斯科返學，喺莫斯科工作。佢喺莫斯科工作咗好耐㗎啦。以前喺莫斯科嗰陣，佢成日都嚟我哋屋企㗎，所以佢對我哋爸爸印象好深刻。但係對我哋咧就冇乜印象，除咗馬莎。佢係個好好嘅人。我真係冇辦法相信，我今日見翻佢，我都唔可以認得佢個樣啊！所以將來嘅我哋都一樣，冇人會記得我哋同我哋嘅生活。咁真係好難講嘅，話唔定將來嘅人係會覺得我哋嘅生活係偉大嘅，係高尚嘅，係值得敬慕嘅都話唔定㗎。佢喺莫斯科嚟㗎，佢而家準備要翻去莫斯科啦，而我哋咧都準備翻去莫斯科嗰度住㗎啦。最緊要係佢對我哋好好啊，尤其是係馬莎。馬莎，佢好錫你。佢真係好好，我都好喜歡佢。佢成日同我講，佢話如果一個人可以重新開始第二次生活，並且完全知道自己做緊啲咩嘅話，咁會係點呢？如果我哋每個人第一次嘅生活只係一個草稿，然後我哋從頭嚟過，咁我諗我哋一定會努力咁唔重蹈覆轍第一次嘅生活，然之後帶住新嘅希望去創造新嘅環境。佢係一個好體面嘅人，可惜佢就係一個有病嘅妻子。佢妻子成日都好似紮住一條好似少女咁嘅辮，講嘢語無倫次，仲成日尋死。大家都仍然可以忍受到佢。無論如何，佢今晚都會嚟㗎。係啦，今日圖森巴克都會嚟㗎。圖森巴克，佢會成日嚟我哋屋企攬住。佢今晚都會嚟。德國人嘅氣質咧喺佢身上面簡直係所剩無幾嘅，或者係淨係得返耐性同埋固執啦。佢同我講啊，一個龐然大物正向我哋壓過嚟，冇幾耐之後咧，我哋就會俾社會上面嘅懶惰、冷漠、對勞動嘅偏見、頹廢嘅飯碗都會一掃而空。我要工作，作過25年到30年嘅光景，人人都要工作，人人啊。於是咧，我去咗電報局返工。呢個其貌不揚、熱愛工作、充滿行動力嘅人，佢每日傍晚都會送我返屋企。佢同我講，佢好愛我。佢話：你蒼白、美麗、迷人，你嘅蒼白好似光一樣照亮咗我嘅黑暗。你好靚啊！你同你嘅生活都一樣咁靚。佢話佢今晚會嚟同我求婚啊！只可惜啊，我並唔愛佢啊，我都唔渴望同佢談論愛情。親愛嘅伊莉娜，如果你肯聽我講嘅話，我就以姐姐嘅身份、以朋友嘅身份同你講，你嫁俾佢啦！你要知道，你尊敬佢、睇重佢噶嘛。雖然佢生得唔靚，但係佢係一個正經、純潔嘅人啊！無論如何，今日費多契蒙咧擺咗副牌啊，下一陣好靚㗎。安德烈會成為教授，我哋會離開呢度，我哋會去莫斯科。安德烈係我哋嘅學者，佢又識樂器，又係地方議會嘅秘書，仲有一段婚姻，佢仲識整各式各樣嘅小玩意啊！一句講晒，佢就係一個全能嘅人。可惜嘅係，佢娶咗娜塔莎嗰個鄉下妹。香港嗰啲物品味咧，你唔可以話佢老土，直頭係寒酸啊！邊有人會着條淡黃色嘅短裙㗎？上面仲要鑲住啲好俗氣嘅珠片，上半身仲要襯條紅色嘅上身衫，塊面洗完又洗，好似就係發光咁。馬莎，安德烈講過，娜塔莎係一個好正經嘅人。安德烈愛佢嘅妻子，尊敬佢，佢希望所有人都尊敬佢，我哋都應該尊敬佢。今日中國嗰度
度想我做校長啊，但我太攰啦，我諗我會拒絕。或者今晚安德烈會帶啲有出色嘅同事嚟呢個舞會，或者我會遇到一個男人，或者無論如何，今日費多契克咧擺咗副牌啊，牌陣好靚㗎。安德烈會成為教授，我哋會離開呢度，我哋要翻去莫斯科，我哋會坐火車翻去莫斯科。等5秒先開㗎。哦好，唔好意思，甩漏咗。請俾反應。舞會啲人幾時到啊？佢哋應承有今晚到，唔知係幾點，但係佢哋好快就會到㗎啦。今晚有我做嘅蘋果甜餡餅，太好啦！我今日成日都喺屋企，何晚都喺屋企。咁多位先生，你哋快啲嚟啦！今晚佢哋應承咗，今晚就會嚟㗎啦。好啊，多謝。係地方議會嘅主席啊，佢會送鮮花俾我哋。唔中意呢個人啊，點會請佢嚟㗎？我冇請佢嚟喎。阿莎，你好似唔係好開心咁嘅。阿莎最近都唔係好開心啊！佢18歲就結咗婚，佢嗰陣時以為佢老公咧係全世界最聰明嗰個人咯，但佢最近就唔係咁諗啦。喂，係你自己講嘅，你話佢一啲都唔了解你啊嘛。今日下晝4點啊，傅列金想帶馬莎去校長室嗰度，跟住我聽到馬莎話佢唔中意佢同埋嗰啲朋友，嗰啲教職員朋友一齊嘅時候，佢就覺得好難受。你根本就係唔滿意自己嘅婚姻。我而家知道啦，無論係邊個都要努力咁去工作。係啊，我覺得好痛苦啊，我覺得好攰啊，我唔可以去做嘢，我唔中意做嘢，我睇唔起嗰啲俾你做我嘅人。哇！我想工作慾望就好似大熱天時想飲啖水咁強烈啊！好攰啊，唔可以去做嘢啊！我唔中意電報局呢份工啊！呢份工缺乏詩意，缺乏思想內容，我就好似機械人咁啊！馬莎，你好惡嚇！既然我兇惡就唔好同我講嘢，成日亂噏。夠啦！我知你哋唔開心，但係呢種唔開心好快就完結㗎啦。安德烈會成為教授，我哋會離開呢一度，我哋會翻去莫斯科㗎。我唔可以唔講嘅，係關於安德烈㗎。你知唔知佢準備將嗰屋攞去銀行抵債？而家周圍賭博，而家全城人都議論緊我哋啊！我仲聽到啊，Natasha 同埋地方自治會嗰個主席喺度唔三唔四。Natasha 係一個好正經嘅女人。安德烈愛佢嘅妻子，尊敬佢，我哋都應該尊敬佢。安德烈係地方議會嘅秘書，Natasha 係唔會咁做㗎。關於間屋嘅事，安德烈應承過我，佢唔再賭錢㗎啦。佢又識樂器，佢係一個學者。你哋睇下，呢個相框咧係佢親手整㗎。
無論如何，安德烈就係我嘅信念。我成日都覺得人係應該有信念㗎，或者追尋一個信念。如果唔係，佢嘅生活係空虛、空白㗎。所以生活係值得期盼㗎。我喺中學工作呢4年，我成日覺得我嘅生命同埋我嘅青春，就好似喺我身上一點一滴咁樣流走咁。唯一冇消失嘅，越嚟越強烈嘅，就只係剩低一個夢想，翻去莫斯科，越快越好。我相信，如果慾望夠強烈、夠大聲嘅話，上帝會聽到我講嘢㗎。等5秒鐘。啲人幾時到啫？佢哋應承咗今晚會到㗎，唔知係幾點，但係佢哋好快就會到㗎啦。今晚有我做嘅蘋果批，太好啦！我成日都喺屋企，傍晚都喺屋企，咁多位先生快啲嚟啦！今晚佢哋應承咗，佢哋今晚會嚟㗎。我愛，你愛，佢愛，我哋愛，你哋愛，佢哋愛。你好煩啊！你真係好煩啊！傅利金，你唔好再揾我啦！我今晚係唔會翻嚟㗎。生活係值得期盼嘅。點解我嚟到呢度之後，我生活都未曾嚟美麗過㗎？呢度好凍啊，又多蟲。我唔中意冬天啊！我就嚟唔記得夏天係點樣啦，我就嚟窒息啦！馬莎，你唔好再咁講啦，你再講落去我都想喊啊！今日天氣好暖啊，我哋生活係值得期盼㗎。同意啊！我真係好憎呢度啲蟲啊！呢個小鎮係腐臭㗎。我哋出生喺莫斯科，我哋係名門，
我哋嘅爸爸係炮兵連長，佢係一個將軍。佢被派到嚟呢度之後，我哋就離開咗莫斯科，去到而家已經11年啦。我記得爸爸以前規定我哋7點鐘起身㗎。呢個小鎮實在太多粗魯、冇禮貌、冇教養嘅人。佢哋每一次見到佢，我都覺得好辛苦。佢哋半句冇禮貌嘅説話就會令我好心情煩亂。所以每當我嘅丈夫同埋佢啲教員朋友一齊嘅時候，我就會覺得好難受。今日4點，佢叫我去校長屋企，佢個校長準備咗啲遊覽俾教員同埋佢哋嘅家屬，嗰啲飯碗冇料遊覽。呢種小鎮生活係應該被詛咒㗎。我哋俄國人明明就係特別容易感染到高貴思想，但點解我總係覺得我哋嘅生活係咁貧乏㗎？爸爸都成日教我哋讀書㗎，我哋同埋哥哥都識得法文、德文同埋英文，我仲識得意大利文添，但我冇力喎。你喺呢個小鎮入邊識得3個語言係一種不必要嘅奢侈㗎，唔係奢侈添，就係負累啊！就好似你一個人生咗6隻手指咁樣咯。喺呢個小鎮入邊冇人識得音樂啊，但係馬莎你彈琴好好聽㗎，呢度彈琴咁好聽嘅人，偏偏就冇人識得欣賞。可憐嘅馬莎，翻到莫斯科，馬莎就可以再一次感受夏天。我每日喺中學工作，要受嗰啲女仔嘅氣，教書又要教到傍晚，我真係好攰，好頭痛啊！我覺得自己好似衰老咗好多咁。校務會調會議啱啱開完，我哋個女校長病咗，我而家要代理佢嘅職務，我真係好攰，好頭痛啊！我熱愛工作，但係呢個小鎮入邊嘅工作，令我覺得我個腦都枯乾啦。打電報呢份工，缺乏勞動，缺乏思考內容。今日嚟咗位太太，佢想打電報俾嗰個佢住喺薩拉托夫嘅細佬，話俾佢聽佢個仔死咗，但佢諗極都諗唔起個地址，於是乎嗰個電報就係打到去薩拉托夫就完咗。佢喺度喊，而我呢，我淨係講咗好多好無禮嘅説話。我已經24歲啦，我覺得我嘅光陰喺度消逝緊啦。我覺得我好老，我覺得我醜咗、瘦咗。我覺得好似跌咗一個深淵度咁。伊莉娜，你唔好講呢啲嘢啦，堂妹。你今日好靚啊，馬莎都好靚啊。老咗好多嗰個係我啊，但係今日全日都喺屋企休息，我覺得自己好似後生咗咁。其實我只係得28歲，但我諗如果一早結咗婚嘅話，可以成日留喺屋企，應該會好得多。所以伊莉娜，你要嫁俾男爵啊！你要知道，結婚唔係為咗愛情，係為咗盡自己嘅責任。至少我係咁諗㗎。我唔會為咗愛情結婚。如果有人同我求婚嘅話，我一定會應承㗎。只要佢係一個正經嘅人。即使係上咗年紀，我都願意㗎。結婚唔係為咗愛情，而係為咗盡自己嘅責任。我從來都冇愛過人，我一直都夢想住愛情，由好早之前我就夢想住愛情。
但係我個心好似一座好貴重嘅鎖匙，但係佢唔見咗咁樣啦。嗰個鋼琴一路就鎖住。我一直都夢想我哋可以翻返去莫斯科，去到莫斯科，我就可以遇到嗰個我心入邊真正所想嘅嗰個愛人。傻妹，你要知道，如果上帝要你同佢結婚嘅話，我會戥你好高興㗎。你要知道啊，結婚唔係為咗愛情。你知唔知啊？喺呢個小鎮入面，女人結婚就可以揾到佢最好嘅歸宿。只要你同男爵結婚嘅話，你就可以離開呢一度，去邊度都得。馬莎，威爾什寧係一個好好嘅先生，好有教養。最緊要嘅係佢嚟自莫斯科㗎，佢值得我哋崇拜㗎。今日佢要走啦，你要好好同佢道別啊，知唔知啊？咁多位先生，你快啲嚟啦！我今晚會好好招待你哋㗎。或者今晚安德烈會帶啲有出色嘅同事嚟呢度，或者我會遇到個男人，或者無論如何，我已經去咗11年啦。伊莉娜，就係今日5月5日呢個命名日，我今朝起身咧，見到啲花開晒，我個心情就唔知幾激動啊！我今日都唔知點解自己覺得會咁快樂。我覺得自己而家好似坐咗一條帆船度咁，頭頂咧係一個又廣闊又藍嘅天空，上面仲有啲雀仔喺度飛嚟飛去。咁多位先生今晚會嚟，佢會為我哋嘅生活帶嚟改變。即使我哋唔可以憑自己去改變我哋嘅生活，我都希望佢哋可以帶走我哋。伊莉娜，你就可以同男爵生活，馬莎就可以再一次感受到夏天，而我亦都會變得年輕。翻去莫斯科，翻去莫斯科，一切嘅生活都會變得更加好啊！我諗我冇辦法同威爾森嚟對。識咗佢之後，我覺得我嘅生活開始有變化。佢同我講，佢話我係一個出色嘅、美妙嘅女人，一個出色嘅、美妙嘅女人。然之後呢排咧，我成日諗起爸爸喺莫斯科嗰陣時會哼嘅嗰首歌。咩？唔使識，唔使識。Projection 出嚟先識。慢慢瞓着，慢慢。
幾點，但係佢哋好快就會到㗎啦。今日有我做嘅蘋果批，我今日全日都喺屋企啊！我多位先生快啲嚟啦！今晚佢哋應承咗今晚會嚟嘅。係琴日打電話嚟嗰個太太，佢喺度喊住講緊啲關於死亡嘅嘢。有人嚟啦！你咁樣做好好啊！我都覺啊。哇！我啱啱翻到屋企啊。好啦，我會俾佢㗎啦。陣間喺廣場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煮食仲未花啊？不過生日要做到咁隆重㗎？我女有冇喊啊？阿 Tessa，你今日做乜着呢條絲襪嘅？今日係好重要嘅日子啊！做咩啊？又唔吉你㗎？咪同你件衫唔係好襯，有啲古怪啊！吹頭髮。我有幾樣嘢要同你哋講。我炒咗保姆。咩啊？佢哋工作咗30年啊！我唔明咯，仲要留個老太婆嚟做咩啫？我都唔明你啊！佢喺度冇嘢做啊！佢應該翻鄉下，我哋唔應該縱容佢哋。我中意凡事有個秩序，屋企唔應該咁多無謂嘅人。佢一係就瞓，如果唔係咧就坐張凳度喐都唔喐。咁咪由得佢坐喺度咯？點可以由得佢坐喺度啊？佢工人嚟㗎。而家我唔明你啊！我哋已經有個湊仔嘅，有個餵奶嘅，有個女工，仲有個廚師，仲要個老太婆嚟做乜嘢啫？對唔住，奧爾加，如果我有啲咩唔錯、唔啱嘅話，對唔住，我唔係有心傷害你嘅。我哋嘅教育真係有啲唔同啊，但係呢個態度真係令我好難受，我好辛苦啊！你太攰啦，奧爾加。我哋個女校長太攰啦。我個女上咗中學嘅話，我都驚咗你啊！我唔會做校長㗎，人哋會揀你㗎嘛。咁我會拒絕咯，我唔會做啊，做唔到。仲有安德烈啊，佢琴日喺俱樂部輸咗錢，輸咗200盧布。佢抵押咗間屋，夜還債，但係間屋同埋剩翻落嚟嘅錢，佢都留咗俾我。你講咩啊？佢話佢有錯，叫你嚟原諒佢。我同佢講，你哋係女人啊嘛，你哋有體恤金，佢又冇，你哋仲有得揀啊。不過咧，佢而家又匿埋咗㗎啦。但係間屋唔係佢一個人，有我哋4個㗎。如果佢係一個正派嘅人嘅話，佢就唔會將間屋留俾佢。半個月之前先輸過錢，佢12月嘅時候又輸過錢，佢咪諗住輸晒依間屋嘅錢，我哋就可以離開呢度啊！壞事係一單接住一單。仲未講完啊！最壞嗰樣嘢我都未講。頭先有一場大火，基爾薩洛夫小巷全部俾人燒晒，死傷不明。
席商量成立救濟災民會。我一陣就去演講㗎啦。我將屋企嘅後花園開放咗，俾啲救護人通過。哦，仲有夜晚會有啲災民嚟我屋企借住。我而家醫你啦，我諗你將你間房騰出嚟啦。醫生老夫少，醫生仲住喺嗰度。男爵都係啊。馬莎，我諗你都係搬翻去你丈夫屋企啊。你好煩啊！你點解要咁嘅字眼㗎？講真啦，以你嘅容貌、你嘅儀態，喺上流社會係受人尊重㗎。收聲啦！你好大聲啊！你會嘈親我個女㗎。如果我今晚邊度都唔去，我會留喺呢度。今晚係會有化妝舞會嘅。嚇！你哋一個二個喺度等，就係等呢樣嘢啊！我真係唔知係等邊個啊！冇人會嚟㗎，出面情況咁差，係生係死都未知啊！啲衫我攞去捐咗佢。親愛嘅伊莉娜，恭喜你命日，祝你生活愉快。安德烈愛佢嘅妻子 Natasha。Natasha 係一個好正經嘅人，佢係唔會睇眼我哋間屋㗎，佢係唔會將間屋俾 Natasha 㗎，佢應承咗我一早嫁得到㗎嘛。呢個水包佢今朝送俾我㗎。安德烈 Natasha 就係個好好嘅女人啊！我阿哥係一個出色嘅美妙嘅女人。親愛嘅姊妹，我有啲嘢要同你哋講，我唔可以唔講，我只有講出嚟，我先至會舒服啲。因為我嘅秘密冇辦法再隱瞞，我只會同你哋講，跟住我都唔會再提，都唔會再同其他人講。我愛上咗一個人，佢都愛我。佢話佢愛我對眼，佢話佢愛我嘅動作，佢話佢發夢都會見到我，佢話佢想同我一齊啊！佢問我今晚可唔可以俾個答覆佢？我諗我會應承佢㗎，只要佢今晚出現嘅話。
即使佢有老婆仔女，即使我有丈夫，即使我哋唔會結婚，但只可以逃離呢個可惡嘅小鎮，只可以重新開始一段新嘅生活。馬莎，你唔好再講呢啲嘢。咁但我可以點啊？初初我覺得佢奇怪，然之後我同情佢，跟住我就愛上咗佢，我愛佢嘅所有嘢。我愛佢把聲，我愛佢講嘅説話，我愛佢嘅所有嘅不幸同埋佢兩個仔女，我愛佢。呢個係命中注定㗎，我愛上咗佢，好得人驚啊，係咪啊？咁係唔啱嘅，係咪啊？我哋之後嘅生活會係點㗎？我哋之後要點樣過落去？當你睇本小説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入邊嘅劇情好老土，你會覺得你估到所有嘅劇情，但係當你真係戀愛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原來你乜嘢都唔識。你只可以靠自己嘅情況去決定自己應該點樣做。我親愛嘅姊妹，我已經講晒所有我要講嘅嘢，我以後唔會再出聲，我會好似哥哥你啲小説入邊嗰啲癲佬咁，永遠沉默。我決定好啦，我尊重男仔，佢係一個好出色嘅男人，我敬重佢，我會做佢嘅太太，我願意嫁俾佢，我會對佢溫順忠實，只係冇愛。如果佢今晚可以安全咁樣返嚟，如果佢今晚可以出現嘅話，我聽日就可以即刻嫁俾佢。只有咁樣，我哋先可以返去莫斯科，返去莫斯科，我而家會變得年輕，馬上會揾到夏天嘅感覺，而我都會揾到新嘅工作。只有返去莫斯科，冇第二個地方比得上喺莫斯科。去到莫斯科，我哋可以有新嘅生活啊！嚟到小鎮嘅第3年，我對呢個係充滿感情㗎，所以發生呢啲事，我真係覺得悲痛萬分。我向主席提議成立救濟災民會，請大家唔好恐慌，我會準備物資同埋籌錢去幫助大家㗎。
講真，你哋應該覺得我好虛偽，點解唔恐慌？呢個地方明明從頭到尾都唔值得我哋感激。我知道你憎我，喺我背後話小三，話勾引主席，但好似我呢咁賤人喺呢種爛地方，周圍都係啦，唔係咩？我哋冇辦法啊，我哋冇出路啊！所有人都係腐爛嘅，眼睛都係死去嘅目光。有時候我真係覺得生同死根本就冇分別。我講笑啫，大家各位，我哋放棄一切嘅幻想，生活仍然係要繼續㗎。之後嗰個禮拜，我會開放我嘅屋企俾 Joyman 住，我哋會採取積極嘅措施去幫助大家。阿陳講都要講，我永遠都翻唔到莫斯科嗰個。我已經睇得清楚啦，你唔會翻到去莫斯科，我哋永遠都唔會翻到去莫斯科。由聽日開始，我會去做校長，時間會消失，我哋會一去不返，所有我哋嘅一切都會被後世遺忘。我哋個樣，我哋嘅聲音，一切，仲有好多好似我哋咁樣嘅人，後世都唔會記得。但我哋嘅苦難一定會轉化成後世人嘅幸福。到時和平同埋幸福就會主宰住呢個世界。到時候嘅人就會懷住感激嘅心去祝福我哋，懷念我哋。到時嘅人會明白，我哋而家嘅一切係為咗啲乜嘢？我哋嘅痛苦係為咗啲乜嘢？到時唔會再有啲咩秘密。但係我哋而家要生活落去，我哋去工作，只有去工作。
我會去學校度教書，我會將我嘅生命奉獻俾啲有需要我嘅人。而家係秋天，好快就到冬天啦。到時候白雪會蓋過呢度嘅一切，而我呢，我就要去工作。我哋唯有靠自己先，自己生活落去。我哋一定要生活落去。我哋妹妹，我哋嘅生命係未完結㗎，我哋要生活落去。總有一日，我哋會知道點解我哋要繼續生活落去，點解我哋要承受苦痛。我哋幾咁希望能夠明白，我哋係幾咁希望能夠明白，我哋係幾咁希望能夠明白。好。紙巾我啲鼻涕咁流出嚟啊！係咁流鼻涕。哇！碌柒啦！你點算啊？俊豪？我15分鐘我得吧？點解咁濕嘅？啊！唔好意思，唔係我哼落去嘅時候，有少少長，多謝多謝。係啊，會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我覺得我好似有啲太壞啦頭先。係喎，幾好喎！Yes，大哥。我覺得佢個壞，我聽落係浪到落嗰個係幾正。對唔住，我自首。我鞋未有。我知，唔緊要。你要咩鞋啊？我要2set 一對鞋。我做咗50分鐘。度碼，即刻攞出嚟。我真係長過我喺北京做嗰 show 嚟，講笑㗎。我哋做咗9個字咋嗰陣。真係咩？我哋用咗2個月排㗎，但係呢個一個
你嚟排1個鐘，我哋可以去北京啦，係嘛？你老味。有病啊！ Cici 做咗幾長？ 50分你3要回你的旧學校去了嗎？1個鐘好咯。啊，我 cut 啊，我係真係睇落去咧係快過尋日㗎。係啊，體感哦，我都講起。你有冇發覺我所有拉寫快咗好多？係啊知道啊。點解嘅？我嗰個 setting 有少少唔同咗。哦。我同埋翻嚟諗，琴日因為第一次講嘢好慢下，我覺得佢好憂鬱。但其實我係冇咁憂鬱嘅，我係應該好 looking forward to 佢嚟，所以啲嘢係再去得快啲可以。所以後邊今日後邊好似輸咗線咁，或者好毒咁。你啲覺得咧做嘅時候咧，咁樣係咪會有啲攝影師係會有攝影啊？我係有啲嘢買，因為最主要我好有錢咯，我而家你呢個都得。喂，不如開場嘅時候着呢個都幾我裏面係呢件嚟㗎。咩話？我嚟緊真係去做裏面嗰件。要啊！你勁好吹啊！我係雞，好似雞都有啲時間。呢個山本都好。着喺佢身上就好笑。咩話？你唔係話好睇，你話好笑啊！你邊個地鐵站買啊？我唔中意呢件褸咯，佢係着到每一個人都好薄嘅，只要夠高。係啊。但係咪日本嘢嚟啊？唔係。全女，我哋可唔可以全女？全女。喂，係啊！咩啊你？我們拍到11點對不對？那這些瞬間就看，可以拍一下，可以拍。啊，收埋先，唔好意思。你話點啊？嚇 Cheryl 我嚟。我覺得除咗 technical 唔係，你 technical 方面同埋我呢個位係好嘅，先日晚係睇得舒服，睇得好舒服。同埋我覺得你睇嗰個粉燈可以着衫㗎，你病。係咯，你身體緊要。戴翻個罩啊！不如，我好驚啊！哇，好好睇喎呢個衫啊！呢個係我睡衣。睡衣係呢個係我睡衣嗰個外套咯，呢個係我睡衣咯。你之前有啲咁靚睡衣嘅咩你？好靚，呢個幾嚿水一條。你同我哋嘅金錢概我想我呢陣間中聲嗰邊時喺中聲嗰度做教下嘅，有求婚嗰度要俾 focus 佢，嗰個唔記得。我俾早咗。你講做都係求緊類型啦，求緊做我新部嘅俾佢嗰啲。然後咧，我覺得 Ice 可以你勸佢嗰度咧，你要兩段勸佢啊嘛。第一段係話太炒啲顏色啦，我覺得兩段嘅情緒係冇嘅，而係有啲。第二段可能會再即係係唔關事問題。咁咧第二段可能會再勸得再強烈啲，就係你好傻啦妹，你嫁咗好啊嘛，呢種。俊浩話：你 comment section 都錄㗎？我唔錄啦。